俾大家睇下，我今日嘅 lunch 又係食韓國嘢。其實咧，本身咧今日咧唔係話諗住食韓國嘢。其實我本身嚟呢一度希慎嘅 food court 咧，其實係想食我而家身後面嗰個越南法包啦。但係咧，佢可惜係未開門咯。我本身以為佢已經會開咗，因為我記得我大概係2個月至3個月前已經見到佢喺度裝修緊啦。咁我就諗住應該我過咗幾個月應該裝修完，但係裝修係未裝修好嘅。我想講咧，後面嗰間越南法包係非常之好食咯，即係個包咧係好鬆軟啦，同埋佢入邊啲料咧，佢啲肉啊，跟住酸蘿蔔啊、青瓜，佢俾好多。同埋我嗰陣時咧，即係去上嗰個 Pilates instructor course 嘅時候咧，我基本上每一日嘅 lunch 咧都係食佢咯，因為佢實在太方便啦，即係喺中環街市度咧，你買完一個包就可以走，跟住之後同埋一個包咧，其實完全夠晒做一個 lunch， 直至到基本上全日都係唔會肚餓咯。不過唔緊要，等佢遲啲開咗就再食。佢好多肉喎呢一個。其實我冇食過呢一間嘅 Kalbi 煎，即係冇食過呢一間嘅牛肉牛 Kalbi 煎。中文係咩咧？應該係燉牛排骨，係啦。我冇食過呢一間嘅燉牛排骨咯，但係我食過呢一間嘅即係海鮮豆腐湯係好好食咯，即係佢個海鮮豆腐湯嘅味道咧係好接近我喺韓國食嘅味道咯。咁我諗佢呢一個應該都唔會差得去邊。而家着緊白色嘅上衣啦，所以其實我有少少驚係會整污咗件白色衫。又係大牛嘅肉。入邊仲有粉絲咯，個鍋入邊，佢味道係唔錯嘅，不過咧啲牛肉係有少少硬，呢一個價錢 CP 值嚟講係都高嘅，因為佢都好個份量都幾大。不過佢仲有啲燉到爛晒嘅蘿蔔。嗰嚿肉係真係好大嚿咯，同埋佢已經去咗骨咯。因為平時其實食 Kalbi 煎咧，通常佢都係有骨嘅咯，但係佢呢個係啲骨都幫我哋起埋。個冬菇都俾成幾粒，所以佢嘅份量都真係幾大咯。我之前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一間越南兄弟，跟住咧佢嚟到呢一度咧，佢嗰個 menu 係多咗。我見到佢有撈夢同埋有啲小食，因為喺中環街市係淨係得法包咯。喺 Three Coins 度見到呢隻碟都幾靚喎，真係好有聖誕氣氛喎！即係見到佢呢一度咧，係整咗成 set 嘢出嚟咯。即係如果聖誕節咁樣食飯，應該都會幾開心。大家有冇睇我幾日前嗰條片？佢呢一個咧就係、我就係用呢一個煮飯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基本上就係你擺啲米，跟住放啲水，跟住擺落微波爐咧，已經可以煮到飯咯，勁方便。我 subdue 呢個位咧，竟然係有呢個人生4格俾人影相咯，應該係 Christmas special。大家有冇睇我之前其中一條 Vlogmas？ 即係呢一間韓國嘅小眾香薰品牌咧，喺香港係終於開咗啦，呢個 Heatress。竟然係要排隊咯，係多人到，但係喺韓國呢間鋪頭係完全唔需要排咯。唔知道咧係咪因為臨近聖誕節咧，今日條街係格外特別多人，即係好似大家嘅消費力都特別高，條街係非常之多人咯，即係去到邊一個位咧都有種水泄不通嘅感覺。話說咧，呢個 Zara 做緊 sale 啦，諗住入去兜個圈睇下有冇啲咩靚嘢。係咧，每一次咧見到佢哋咧啲嘢係擺到咁密集嘅時候咧，我又冇乜心機開始睇㗎啦。前嗰排咧喺 Threads 度啲人咪講話覺得士林廣場即係好似一個死場冇人嘅，但係今日係非常之多人啊！甚至 Oh my God！ 我有冇睇錯 ？Brandy 今日竟然係要排隊，仲要打蛇餅。所以我平時咧，即係如果平日嚟咧，係完全唔需要排隊嘅咯。竟然連 Casetify 都要排隊啊！今日大家見唔見到呢個遠方嘅人群啊？真係好多人今日條街。我哋而家要嚟食個 frozen yogurt 先。
啱啱買咗呢個 original 嘅 frozen yogurt， 跟住之後咧係有 mochi 同埋嗌咗原味嘅 frozen yogurt。食 frozen yogurt 啦，我最中意咧都係食原味再加 mochi 咯。之前我會中意食 Oreo 啦，但係而家覺得 Oreo 實在太甜。我決定咧食完呢個 frozen yogurt 啦，我要即刻翻屋企，因為條街實在太多人啦，真係完全唔想再 stay 喺條街度咯。今日行到去邊一度咧都非常之多人。夜晚嚟尖沙咀買咗杯喜茶，香港而家喜茶仲要勁抵咯，買一送一啊！佢新開幕，不過佢買一送一就係2杯一樣噶咯。跟住今日買嘅呢個係多肉青提，好耐冇飲過喜茶嘅多肉青提。而家咧啱啱翻到屋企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因為今晚做凍，跟住食飯，跟住咧幾日前咧，我姑姐咧就去咗日本，跟住我就託佢咧幫我買咗啲抹茶粉翻香港，因為咧而家咧其實全球嘅抹茶都好短缺啦，跟住喺香港買抹茶都比較貴，因為喺日本買抹茶咧有得退稅就可以再平少少。幫我買咗幾罐唔同牌子嘅抹茶，第一個咧係呢一個叫做水油油。咁佢係一個薄茶啦，都係我呢一個牌子我就未聽過咯，但係都可以試下睇下佢個味道係點樣。然之後咧就有呢個清水一方圓，我諗呢一個如果中意抹茶嘅人嘅話咧，應該都好熟悉呢一個牌子，因為喺香港都好多地方都見到有賣啦。然之後咧仲有2個。其實而家喺日本咧都唔係話好容易就可以買到抹茶，因為真係全球抹茶短缺得比較嚴重。嚟自伊藤園，伊藤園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嘅，即係譬如你喺啲便利店或者喺超級市場咧都有佢啲嘢飲嗰啲茶賣。呢一個咧係一個濃茶嚟嘅，呢一個包裝睇落去好似幾靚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濃茶，咁我就未試過呢一個。其實因為喺香港普遍出邊飲嘅 matcha latte 其實都係薄茶嚟㗎啦。跟住之後我之前自己喺屋企買啲都係薄茶啦。咁濃茶我係未試過嘅。跟住之後咧，仲有一個咧，呢一個係薄茶嚟嘅，都係伊藤園。咁就又買咗4罌，咁就睇下可以之後再同大家 share 一下邊一個抹茶比較好飲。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好中意飲抹茶嘅人咯，即係我係一個抹茶 fans 咁樣啦，咁所以可以之後有機會就再同大家 share 一下邊一個比較好飲。